今日係幫助朋友嘅日子，冒險開始，心靈被療癒。我哋行過街道同公園，每一隻迷路嘅小字都會揾到家。見到一隻小貓困喺樹上，陽光帶嚟智慧，我哋都感受到。無奈已經準備好，手上有工具。迷路笑住 ，Rocky 勇敢企起身。我哋一齊計劃，一齊嘗試，安全咁將朋友救返上嚟。神奇動物救援小隊，幫助唔同顏色嘅朋友。手拖指，心連心，每一次救援都係新開始。靠團隊合作，關懷同少少歡樂，將無墮落嘅朋友帶返身邊。我哋準備留遠嘅頭同毛天，溫柔觸摸，充滿愛同照顧。雀仔同松鼠開心咁吱吱叫，迷路充滿能量咁跳舞，陽光底下玩遊戲，充滿快樂。Rocky 探索，冇那奔跑。神奇動物救援小隊，笑聲同愛充滿我哋所做嘅一切，由細小之旁到成長中嘅戰，令每一位朋友都好似返到屋企一樣。好多謝一齊分享，令世界變得更加公平少少。每一次救援，每一位朋友都教識我哋善良永遠唔會厭。心連心，閃閃發光，天台斗，我哋一定做到。我哋總會揾到方法。神奇救援拯救今人。